Hello， 係大家好，歡迎收睇《高快自由飛行》。咁今條影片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個紐西蘭之嘅第3集啦。今日咧，我哋咧就嚟到奧克蘭國際機場啦，嚟到呢條呢個內陸機嚇 Domestic Terminal 內陸航廈咧。咁因為咧，我哋咧今日咧就要搭一班紐西蘭航空啦，就唔係返香港，咁我哋係搭國內線內陸機。就前往呢個南島啊，因為我哋依家北島啊嘛，我哋去埋南島，所以咧去南島咧，佢其實除咗坐渡輪之外咧，仲可以搭飛機嘅，就係搭呢個國內線。咁我哋咧就搭2個鐘頭機程啦，搭紐西蘭航空咁細機嚟嘅。咁咧我哋咧就依家嚟到 A 區呢個機場咧，就準備去咗 check in 線。咁轉頭咧，我哋就上機咧就再見。咁亦都係啦，呢一個國內嘅航廈咧，就全部都係Air New Zealand 嘅一個 check-in 櫃台啊，咁所以咧，我哋即係呢度所有嘅咧都係國內線嘅內陸航班嚟嘅嚇。咁因為佢有分國際同國內嚇，咁所以咧，咁就中意各位呢度嘅小心力同埋 share 3個分訂閱佢咧，記得開埋個 YouTube 中嘅長絲睇。咁我哋事不宜遲，馬上開片啦嚇，上到機再見。我哋咧終於咧都check in 咗，亦都做咗安檢，咁我哋咧就嚟到閘口。呢班咧就係我哋今日坐嘅機啦 A320嘅嚇，就 Air New Zealand 國內線嚇，內陸客機。咁就9點半鐘就起飛，咁我哋應該9點鐘到就登機。咁仲有啲小時間啦嚇，因為仲有啲時間先至開始登機啊嚇。咁我哋依家就喺閘口等一等。好啦，咁我哋咧終於咧都登機啦嚇。呢班機咧就係去皇后鎮嘅，咁我哋就坐2個鐘頭機啦嚇，就係坐呢班 NZ635國內陸機啊。咁我哋就依家等緊登機啦嚇。好啦，咁咧我哋咧終於都坐低咗啦。今次嘅航班就係 A320啦，呢度都係一啲資訊啦，同埋 safety card 等等嘅嚇。跟住呢個就係今日架機啦嚇。呢個就係個窗口啦嚇，咁今日都有啲多雲啦嚇。咁另外咧，將接台咁樣拉落嚟嘅，亦都可以褪前啦，同埋褪後嘅嚇。咁另外咧，陣間咧起飛咗咧，都會有小食啊，同埋嘢飲嘅。咁小食都係啲朱古力啊、餅乾啊咁樣啦。就唔係啲咩正式嘅餐嘅，咁因為都係始終短途航班啦。咁我哋到時就再見啦。好啦，咁小食咧就係一塊曲奇啦，或者可以揀薯片。咁另外咧都會有茶啊、咖啡或者水可以揀嘅啊。咁就係咁樣樣啦，短途。咁另外咧薯片就係呢一包嘅。哦。好啦，咁多位，咁我哋終於咧都嚟到呢一個皇后鎮嘅機場啦嚇。頭先嘅降落咧係非常之靚嘅嚇，咁亦都係穿過啲山脈啊嚇，啲山嘅地方，跟住之後咧就降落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機場咧，佢即係佢最大賣點咧都係即係降落啦，穿過山脈嗰啲風景都幾靚嘅嚇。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就嚟到呢個 arrival hall 啦，就準備攞翻我哋嘅行李之後咧，就同翻領隊嗰邊係去會合啦嚇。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嚟到咧一間壽司鋪啦，咁就簡單食一食嘅嚇。好啦，咁咧我哋咧頭先咧就嗌咗呢一個 tip top， 喺超市入面嗌咗個非常之signature嘅 Hockey Pocky 啦，因為咧嚟到紐西蘭一定要食呢個 Hockey Pocky 味嘅雪糕啦。另外都嗌咗球cookies and cream 嘅曲奇味，咁就2球啦。好，咁我哋咧嚟到呢個 Bungee Jump 嘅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就係嚟呢一個嘅觀景台嘅，咁就睇下有冇人玩呢一個笨豬跳啦。咁佢就係位於皇后鎮呢度嘅其中一個 Bungee Jump 嘅地方啦。咁咧，如果咧陣咧，我哋會喺度逗留半粒鐘，之後咧就會再去呢個戰城嘅。咁呢度就係入面個環境啦。
like a bird.好啊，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就嚟到戰城啦。咁喺皇后鎮嘅戰城同埋戰河，咁就都係過嚟行下街啊咁樣樣嘅，即係咁佢呢度咧就都係大概100米嘅商店街啦咁樣樣嘅嚇。咁我哋會過嚟睇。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戰河啦嚇，就係一條河流嚟嘅嚇。咁咧行完戰河之後咧，呢一間咧就係呢一度咧就係戰城啦嚇。戰城嘅環境啊，都係100米到嘅，即係就有幾間嘅商店街啦咁樣樣嘅。咁我哋咧轉頭咧稍後咧去到45分之後咧，我哋亦都會再搭車啦，搭大概10分鐘去到直升機停機坪啊。咁因為咧，我哋咧就諗住咧係打算去坐呢一個直升機啦，就上去其中一座山度啊嚇。但係我唔知呢個 tour 係有啲咩咁，所以轉頭再睇一睇。但係咧，我哋咧就會即係 book 咗係搭呢一個直升機嘅嚇，喺稍後咁，所以轉頭去坐咗10分鐘車程就去到㗎啦嚇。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就上翻嚟呢一架嘅旅遊巴啦。咁我哋咧依家咧就準備咧係去坐10分鐘嘅車程，就會去到呢一個嘅直升機嗰個停機坪啦嚇。咁因為咧我哋就 book 咗即係搭呢一個直升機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轉頭會去停機坪嗰度早半粒鐘去做呢個 briefing 嘅嚇，即係check in 啊，再加可能有一啲注意事項需要注意啊，準備嘅事項等等嘅。咁我哋就依家去咗個直升機停機坪先，咁就咁咧，依度咧就係 check in 嘅地方啦嚇。咁我哋就喺度登記。咁咧依度咧就係一啲安全需要知道嘅嘢啦嚇，就係有啲咩需要注意啊等等嘅，同埋有啲咩唔做得。咁咧，我哋咧終於咧都坐完嗰架嘅直升機啦，亦都嚟到我哋嘅酒店啦嚇，今晚住嘅酒店。咁咧亦都講下先，頭先嗰個直升機咧係超刺激、超級正，非常之極推薦大家試下。大概一個人2500到啦，咁就係去。其實咧，我覺得係值嘅，因為咧，即係佢係帶你，即係佢半粒鐘咧就會帶你即係上山啦嚇。咁10分鐘上山，10分鐘落山。另外咧，嗰10分鐘咧，即係仲有啲時間咧，就會停喺個山頂上面咧，
就係去停喺個山上面係去影相，所以咧係非常之好玩啦，又刺激嘅嚇。咁非常之推薦大家可以去試下，有機會就好好玩嘅嚇。咁就半粒鐘咁。依家咧我哋嚟到 Holiday Inn 咧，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喺皇后鎮會住3晚嘅酒店嚟嘅。咁我哋喺度 check 咗 in 先。我哋咧就依家嚟到皇后鎮呢一間嘅 Holiday Inn 啦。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住3晚嘅嚇，3晚都係住呢度嘅皇后鎮。咁咧呢一間酒店咧，其實同我哋琴晚奧克蘭 Auckland 嗰間酒店咧，都係差唔多，因為都係 Holiday Inn Express， 只不過唔同咗 location 啫。咁一齊睇一睇皇后鎮嘅 Holiday Inn Express， 我哋住3晚先。咁都係一樣啦，洗手盆、座廁。另外咧，呢個就係企缸啦嚇。咁咧，其實佢個擺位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咧就呢度就係個夾萬啦。咁亦都係有啲杯啦，兩隻杯、熱水壺，另外有啲咖啡啊、茶包同埋雪櫃，所以咧個擺位係一模一樣嘅。另外咧，呢個咧就係今晚瞓㗎啦。3晚都係瞓呢一間嘅酒店嘅。咁就都係啦，兩杯雙人床，電視咧又係夠晒大啦嚇。咁咧嗱，雖然咧佢就係差唔多擺位啦，不過咧呢一度咧原本係即係Auckland咧，佢就係一張台啦，長台同埋有張凳。咁呢度就唔係嘅。呢度個空間大啲啊，所以擺到眼燈啦，一張凳唔係兩張凳、兩張 sofa 啦，類似凳嗰啲，同埋一張台。另外呢度都有個櫃可以擺低啲嘢嚇。check 個景先，個景咧就冇乜特別嘅。哦，呢度就係入口位置，呢度就係隔離嗰啲，隔離房係咪應該係啦。咁呢個係酒店入口，呢度咧就係隔離房嗰啲啊。咁我哋嘅旅遊巴都係喺度喺下面嘅嚇。呢一個就係皇后鎮嘅 city。咁我哋頭先就喺呢度入嚟嘅，呢度入口咁入嚟大堂 check in 咁樣樣嘅。咁咧我哋咧陣間咧就會去呢個纜車嘅位置啊，皇后鎮去坐嗰個cable car 纜車。咁我哋咧就陣間再見啦。好啦，咁咧我哋咧依家咧就攞咗房啦 ，check in 啦嚇。咁我哋就係住一間 Holiday Inn Express and Suites。咁我哋會住3晚啦，就係喺呢度嚇。咁我哋咧依家咧就行一下步行過去嗰個皇后鎮嘅天際纜車啦，類似嚇。因為搭纜車上去就去到嗰個觀景台，係食一個 buffet dinner， 就係當係我哋嘅晚餐。所以咧，我哋咧依家咧就行過去，我哋酒店咧 Holiday Inn Express 呢度咧行過去纜車站咧好快嘅啫，行大概我諗10幾分鐘到啦，10至15分鐘到應該都到㗎啦嚇。咁我哋咧依家咧就步行過去先，咁上到去之後咧，我哋就會去上面去食一個自助晚餐嘅。咁因為咧上面嗰個自助晚餐咧就被譽為係最美麗風景嘅一個自助餐啊。所以咧，我哋咧依家咧就一齊過咗去纜車站先啦。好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搭纜車嘅地方啦 ，Skyline 就係搭呢個山頂纜車咧上去嗰個觀景台去食呢個自助晚餐啊。就係今晚就係搭呢個 Skyline 啦。咁咧呢度咧呢個位出嚟咧就係一個觀景台嘅位置啊，咁就可以望落去下面嘅風景啦嚇，亦都係超級靚嘅，超級大風啊！哇，好大風喺度喎！咁咧呢個咧就係影相嘅位置啊嚇，仲有一個尖嘅位置可以出嚟，哇！呢度咧就可以望落去，哇！但係真係超級大風啊！呢個位。車上去，
Day 2神啊，咁咧又嚟到第二朝啦。咁咧依家咧我哋咧就落去酒店下面係去食咗早餐先嚇。咁就咧今日咧我哋就會去呢、個去個湖啦，同埋參加咗一個 bus tour 嘅。咁我哋咧依個部分咧，我哋就下集再同大家講啦嚇，再同大家分享。咁就我哋今條影片嚟到呢度，中意嘅話呢條嘅 share 同埋 share 三寶風訂同埋俾 like，記得喺埋個 YouTube 中就係搶先睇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